Hello，強哥，問翻林醫生攞翻部電話未啊？你所以你揾錯人喎，我強哥唔喺度喎。係嘛？強哥唔喺度啊？係。咁你今日之前啊 Terence 係咪收咗你部電話，唔俾你玩 Flash？咁你要問翻阿 Doctor Man 先得啦。嗱咁啦，收過係 Doctor Man。係啊 ，Terence 冇收過嘅。咁我有問過 Doctor Man 啊，佢其實冇啊，唔批准啊蔡新強玩 Flash 嘅，佢非常鼓勵佢玩添。嚇？鼓係啦勵？鼓勵啊，即係多啲同人交流啊嘛。啊，即係佢屈啊 Doctor Man 嘅。唔係，即係佢唔知道原來佢玩 Flash，佢初都以為佢玩其他嗰啲交友 app 嗰啲啊，咁嗰啲啊唔好啦。玩交友 app？係啊，嗰啲唔我問過佢老好啊。婆喎，唔俾玩㗎喎。係啊，嗰啲唔得㗎，老婆會嚇。係咯，我問過佢老婆喎。原來佢玩唔得㗎喎 Flash 係可以㗎，係啊，鼓勵添啊。但係點解家輝哥今日唔帶埋蔡新強出嚟嘅？蔡新強喺戲入邊啊嘛，一陣間去見佢㗎啦。呢個答得好。我見到阿紀慧玲又變咗 Doctor Man。因為即係前日佢哋去廟街咧，引嚟呢個轟動啊！我好反對佢做呢啲嘢，所以我唔會做嘅。張家輝唔會做呢啲嘢。點解你咁反對佢做呢樣嘢啊？ cheap 啊嘛，有幾 cheap 啊？我唔做咯，所以。啲菜友傾偈啫喎。咁我即係我假假地都明星嚟㗎嘛。阿蔡新強啊揸的士又唔同啦，係嘛？咁啊，蔡新強咧係點樣由呢個趣友，即係點樣一開始玩㗎？邊個推薦你去玩㗎？一開始？我冇玩過啊。蔡新強點樣？我唔知佢點解會勾上咗呢班人。係咪同 Tyson 一齊？我好少同佢聯絡㗎。係，雖然唔知道。唔知道。咁但係你知唔知 Tyson 同阿蔡新強好似 friend 咗咁樣啊？邊個啊 ？Tyson 啊，同蔡新強啊。哦，聽都冇聽過喎。你識四個朋友咁樣？識下朋友咁樣啊？識下 Tyson 啊？低啲。咁佢阿強自己有自己嘅自由㗎嘛？係咪先？咁你有冇興趣？你又識多個朋友咧？我啊，係啊。我比較孤僻啲嘅，不過識下朋友都冇壞嘅。但係阿 Tyson 話咧，佢話佢屋企隻貓好似阿蔡新強喎。你有冇睇過張相啊？其實我屋企隻狗都好似我嘅。好似 Tyson 好似蔡新強啊！好似蔡新強啊，好似蔡新強。咁啊，法拉啦，今次同阿家輝哥同家謙合作咧，我覺得個感覺係點樣啊？好開心，好開心，因為我10年即係去咗美國讀書之後，10年來第一次拍喺香港拍電影咯。咁係啦，有家輝哥多得佢邀請咯，咁當然好開心啦。咁阿謙我哋就對上一次係舞台劇啦，係啊，係啦，咁可以一齊咯。劉俊謙會唔會好緊張啊？要同兩位合作？都冇喎。阿法拉因為都識於好多年微視識於微視啦。咁家輝哥其實我同佢平時都唔係好多嘢講嘅，但係我又覺得同佢個頻率幾啱嘅，即係大家都靜靜地，但係又好留意大家喺各自嘅崗位做緊啲乜嘢。咁周不時咪一齊食下飯咁樣，又我覺得都幾開心。今次法拉係專登美國翻嚟去宣傳喎，係咪好快就要走啦？係啊，聽日又要走啦，係啊。會唔會即係留多啲時間見下朋友啊咁樣嗰啲啊？我都希望啊，下次啦，因為真係要翻去兩個小朋友仲好細個啊，咁所以好黐身啊，係啊。但係如果真係票房好，我哋好多借票嘅活動，希望有機會可以翻嚟一齊借票咯。即係感謝觀眾入戲院睇。小朋友，你走嗰陣時，小朋友冇喊或者黐住你？個女都有㗎，所以好難行開㗎。好難聽到。係啊，帶埋佢翻嚟。但係真係16個鐘又太耐，翻嚟2日又個時差都未搞掂，又要翻去，佢哋好辛苦㗎咁樣係啊。你幾真誠喎，又揸住個樣好似佢契媽咁樣。你帶佢啲契女翻嚟睇下啦，我好耐冇。唔係啊，帶佢翻嚟見下蔡新強啊嘛都可以。咁我有機會可以啊。蔡新強喎，唔係見你喎。蔡新強。咦？張家輝得唔得啊？家輝哥梗係得啦，蔡新強就唔好啦。佢唔係好穩定啊，個情況係啊。好唔穩定啊！佢個情緒上。嚇親小朋友啊，係啊。但係你今日好 sexy 喎，見到你。為咗電影宣傳，梗係啦。好靚啊！盡力啦，多謝。轉一轉個背面嚟睇睇咁樣啦。嚇！我未做影后啊，唔使啦。今日阿家輝哥係咪真空啊？都唔弱喎。佢都真空㗎。我着呢件肉色衫，你哋成日講乜嘢啫？係咪先？肉色嗰啲打底衫啊！我哋唔係咁嘅，即管係又如何？我入邊着咗個胸圍，唔通你又要我攞俾你睇啊？係咪先？即係話你，即係為咗電影宣傳都冇宣傳啊，玩下啫嘛。
但文醫生會唔會俾下佢啊？會啊，你寫得最多，係啊，你最密實喎。係啊。除褲俾佢睇啊！喂，做咩講嗰陣嘅環節出嚟？點解搞電影宣傳一定係要搞到除褲啊、着泳褲嗰喂，唔啲啊？係一陣間你哋睇唔睇啊？係。佢已經有好大膽嘅演出係啊係啊你唔好再要求佢搞咁多嘢，內耗啊呢個叫。但係阿法拉有冇見過佢呢個珍貴嘅畫面啊？真咩畫面啊？呢個路到路。其實好可惜啊！我覺得佢係得一場戲一齊㗎咋，係啊，嗰場戲仲好激動咁樣，大家係好集中精神，就冇咩時間一齊玩啊咁樣。係啊，佢嗰啲好珍貴嘅畫面，我今晚留翻今晚睇啦。即係你今晚都係第一次睇喎。我都睇過一次㗎啦，我睇過一次。其實我都好期待我哋 full cast 咁樣去今晚可以一齊咁去睇一次套戲。嗰個 energy 好唔同啊，係啊係啊。咁如果嚟緊有啲借票嘅活動嘅話，你哋有啲咩法寶咧？有咩法寶啊？咪主要都係去見下人嘅啫。咁點啊？有咩法寶可以揀啊？我唔知你啊，係啊。可唔可以張家輝同蔡新強同時出現啊？嗱，你哋唔好響阿張家輝借票嗰陣，你哋猛嗌蔡新強，佢真係走出嚟，你唔好怪佢啊！話俾你聽。佢會點樣走出嚟啊？佢攝下咁攝咗出嚟，咁佢又好眼瞓，又話點樣，又話揸車又撞車咁啊！咁我文醫生會唔會呼喚阿蔡新強一齊，或者過去睇下我哋？文醫生同蔡新強啊？係啊。嚟借票啊？唔好啦！似乎個個都怕咗佢咁喎。唔係啊，好恐怖啊！睇完套戲無啦啦咁樣走出嚟咧，好奇怪㗎。即係驚嚇親。係咯，家輝哥同阿謙仔出嚟借票好啲嘅。但係有冇可以預告啊？強哥仲有啲咩嘅活動可以見大家嚟緊？都係借票啦。阿強哥啊，我唔知，我冇同佢聯絡嘅喎。我唔知佢想點喎。呢個氹俾佢踩到我又。我唔知佢喎。花花會唔會到時越洋借票啊？都好啊，都可以㗎，其實。我咪話，如果佢即係自己咁多品牌起身咧，即係最好梗係有啲雜誌 sponsor 下佢翻嚟，就順路又幫下我哋手咁樣。得，一定得。係啦，咁你兩邊走啦，老公有咩支持你 back 咁嘅？咪湊小朋友咯，幫我湊住咯，已經係最大嘅支持㗎啦。係啊。咁咧有一場美劇咧係病住拍嘅，會唔會擔心自己表現同埋個身體情況？我其實有時覺得病嘅時候嗰個狀態係已經係少少靈魂出竅咁樣咧，發高燒其實好容易入戲㗎，反而係好容易投入㗎，所以同埋嗰一場戲又跳樓啊，又成好 technical 嘅，咁家輝哥又好保護我哋，即係 make sure 我哋 rehearsal 啊，即係冇行錯啊咁。其實嗰場拍得好順利㗎。咁啊，家輝哥套戲嘅另一個 highlight 就係你唱呢個主題曲啦。好好聽啊！咁啊，你個國語版而家諗成點啊？係咪真係揾到阿 Doctor Man 啊？你估國語版唔使俾錢啊？真係，國語版重新寫過㗎。你可能我當你音樂唔改先啦，你俾詞嗰啲唔使俾錢啊？你估？咁我當謙仔肯做啊，肯去唱啦。喂，唱完第日要我還㗎嘛？喂，咁樣我又想唔使還咪得咯。唔使還㗎？其實佢可以跳舞㗎。話咩啊？我唱歌啊？唔使還咪，但係都貴嘅，唔使還嘅。你咁大膽，得唔得啊？要收錢係咪？係啊。收錢啊？咁一係揾法拉。法拉唱啊，法拉唱。唔好啦，唔好啦！我好期待睇佢，其實佢跳舞好好睇㗎。識於微時嘅時候，自己喺度一個人喺度跳嚟跳去，係佢係一個專業舞蹈演員嚟㗎。係啊，都爆你啊！佢跳邊 type 舞啊？我跳邊 type 舞啊？現代舞啊！好，全部關注我而家嚇，好，全部關注我。電影宣傳再跳舞啊！會啊，熟夢之舞啦，整首好唔好啊？跳唱喎。會㗎，好唔好啊？有次正收錢喎。唔得啊！我好唔係啊！我好多嘢都想做啊，但係我好貴啊。係啊，我好貴啊，係啊。但係家輝哥，你而家話有首歌之後咧，人哋講翻咧，你係攞叱咤嘅新力軍獎㗎嘛？新力軍。今年會唔會做我最喜愛男歌手咁樣啊？唔好搞我啦！喂，真係唔好搞我啊！你咩直搞埋啲嘢又咩？唉，唔好搞我得㗎啦！我淨係做電影嘅啫。但係你有冇睇翻你之前攞新力軍獎啲片咁樣啊？靚仔到啊！後生到啊！好啊，得唔得啊？好，呢幾
齊影張相啊！係。修哥係咪專程嚟撐阿契仔啊？係啊，專程嚟㗎。我話俾你聽啊，一陣間咧，我哋仲有節目㗎。有咩節目啊？有人請食飯咯。不過我食飯之前咧，都要捧佢場㗎。若果唔捧佢場咧，會鬧我哋㗎。係啊，我成日都俾你鬧嘅啫。佢唔俾飯老婆食嘅啫喎，佢都唔俾飯你食啊！佢唔係戲入邊，喂，佢老婆食泥嘅啫喎，淨係玩陶瓷嘅啫喎，佢唔食飯嘅喎，係啊，另外一樣我知道啊，呢套戲咧非常之驚慄嘅。你驚唔驚啊？等陣怕唔怕嚇親？我雖然未睇，但係聽到個名我都已經好驚啦，所以咧，你下次開演唱會揾佢哋一齊。係，咁我都要揾埋你喎演唱會。都休息翻一兩年，呢幾年都好攰啊！你攰還攰啊但佢有新歌啊！你有新歌啊？新歌啊，係啊，所以咧但都係學友㗎，啲學友演唱歌㗎。喂，我未講嘢㗎，你喺度攔住晒做咩啊？喂，你今次咧揾啲演員揾得真係好啊！我話俾你聽，點解你咁叻？可以揾到阿陳小姐咧陳小姐咁靚，梗係要揾佢啦。你睇到佢，你睇哇，真係靚。唔係啊，唔單止靚啊，做戲好啊。梗係啦。係啊，係啊。識唔識啊？劉俊謙啊？哦，好有名㗎。好有名。係啦，真係第日做我嘉賓啦嗱，做佢嘉賓，佢去我唔使去啊嗱，咁樣。嗱咩唔使去啊？你都要去啊！嗱，我捉埋佢啊，捉埋阿張繼聰，咁我休息一年都可以。係喎，係嘛？阿繼聰話揾你食飯㗎喎，係啊，你下次會唔會叫阿契仔再開戲嗰時預埋你啊？誒，唔好講啦，講起上嚟一殼眼淚啊！點解啊？嗌佢幾次都唔揾我啊，又唔揾羅蘭啊，係咪啊？冇啊，冇揾我啊！哇！恐怖片應該揾羅蘭姐嘅喎，係咪啊？嚇！恐怖片應該揾羅蘭姐嚟喎，恐怖片啊嘛。冇辦法啦，冇辦法啦，佢唔揾，咁我冇計㗎，係咪？下次啦，下次一定要揾。下次。阿謙仔話準備做導演，好快過我啊！係嘛？安排阿 Lady Lolan 同阿修哥。你成日都褪大嘅你就推晒啲嘢俾人哋。你曾經答應過揾我同羅蘭一齊做嘅噃，係嘛？係咪啊？你記唔記得啊？好似係。咩好似係啫？直情係啊！我唔想你成日咁遮住佢啊嘛！佢係咁乖嘅細路，真係啊！佢乖啊！哎呀，唔乖咩？梗係啦！我都唔細㗎啦 ，Lady。係啦。我都差唔多有成40幾歲㗎啦。係啊。你仲成日當我細路仔。因為點解咧？我話佢咁乖咧。邊羅蘭姐講埋呢句，羅蘭姐講埋，羅蘭你講埋呢句羅蘭姐。我話想話俾你哋聽，點解我覺得佢好乖咧？因為佢成日都出咗去離開香港噶嘛，去拍嘢噶嘛。但佢一翻到嚟香港咧，佢第一時間就一定話揾 Lady Lolan 同埋阿修哥，見下面啦咁。咁你話佢係咪好有心好乖咧？係嘛？演同埋領銜主演嘅張家輝，跟住有我哋陳法拉同埋劉俊謙，有請三位到台上。歡迎晒。嗱，不如咧，我哋未講嘢之前咧，未傾偈前，影張相先俾傳媒朋友。導演企中間啦，一定要噶啦。我哋先望住正方嘅，即係正前方嘅記者朋友先。我哋希望咧 make sure 每一張相都有眼神一致嘅，大家都望住中間先。跟住我哋三位一齊望一望你哋嘅右手邊，應該係 video 噶啦，嗰啲可以有少少 movement 俾佢哋啊嚇，係啦。跟住
住咧就望埋左手邊嘅記者朋友啦，呢邊都係 video 嘅，又可以俾少少 movement 大家。係咪好靚仔啊？大家俾掌聲歡呼聲聽下先，係咪靚仔靚女先？好啦，嗱喺傾偈之前咧，其實我相信現場嗰啲朋友咧，一陣間就可以入咧感受下，率先感受下咧電影裏面嘅氣氛嘅。不如我哋喺3位見證之下，全場一齊望住大電視，睇下《屬夢》嘅最新預告片先。睇 trailer 已經好緊張，同埋有少少驚驚地。咁我相信大家要入場睇咧，先知佢發生咩事嘅。我哋俾啲掌聲導演先啦，好嘛？張家輝，俾多啲掌聲佢先。嗱，其實咧，我覺得唔夠喉嘅入場睇嘅，但我又覺得其實今時今日即係搞一部電影其實唔容易啦，所以藉呢個機會咧，都想即係問多啲關於你哋背後嘅創作故事啊，或者演出嘅經歷啦。咁啊，梗係要問下導演先啦。哦。阿蔡新強。可唔可以問下你咧？嗱，叫《屬夢》，點解用夢作為呢個主題，同埋個靈感點嚟嘅咧？即使要問翻張家輝係嘛？蔡新強應該唔識答嘅。導演唔好意思啊，係我都入咗戲添。你咪講阿張家輝先生你好嘛，導演，點解有呢個嘅主題？我知㗎啦。係。其實你睇翻我好多近排嘅訪問已經答到你啦。咁都要講下嘅。不如我哋係 OK 好。咁其實我呢一個講夢嘅題材嘅電影咧，我相信大家都有一個咁嘅經驗，有一個咁嘅經歷，大家都要發過夢嘅。咁有一啲係好夢啦，有一啲係惡夢。咁但係其實我哋喺日常嘅生活裏面咧，可能因為種種唔同嘅情況，壓力啊、焦慮啊、憂心啊，或者一啲唔想同人講嘅嘢咧，咁個夢境就會幫你抒發咗佢出嚟。咁呢樣嘢亦都係大家一個共情點嚟，我相信大家都有嘅。咁我雖然有陣時你會發咗啲惡夢，但係發好夢嗰陣你又唔計係嘛？咁但係夢，我覺得對每一個人嚟講，呢一個空間咧，都係可以當作我哋一個喺瞓覺裏邊嘅一個節目嚟嘅，一個可以釋放自己嘅一個好奇妙嘅環境咁樣咯。咁我係從因為呢一個點子上邊開始引申到要寫咗呢一個故事出嚟。當然。我呢個戲只係以夢境包裝嘅，但係裏邊其實係敘述緊一段我同法拉嘅一啲好傷感嘅往事啦。咁阿謙仔嘅一啲內裏潛藏嘅一啲自己都唔記得咗嘅秘密啦。咁而整體成個戲，我主要嘅目的都係想同大家講一件事，就係因果啦，因果報應，即係。大家若果係做咗一啲唔見得光啊，或者唔話得俾人知一啲邪惡嘅嘢咧，咁其實都要還嘅。咁希望大家可以每日都健健康康、開開心心生活。祝大家思想健康，發個好夢。OK。如果你講到呢一度咧，我其實就首先一定係多謝我個 crew 嘅，即係我啲演員啊。其實喺我哋嘅拍攝過程，佢哋個個都即係我睇到佢哋提高好多能源啊，去為咗我哋呢個戲去效力。佢哋係咪好辛苦啊？其實佢哋都辛苦啊，其實。即係譬如我班演員啦，佢哋睇到佢哋我喺字面寫出嚟嘅嘢咧，我每一次都可以喺佢哋身上揾到一啲超乎咗喺我字面上邊嘅一啲表演啊咁樣。即係嗱，譬如即係在座每位都係啦，我都覺得係好多謝大家嘅。真係 more than words 啦。係啊係啊。咁但係譬如嗰啲視覺效果啲咧，會唔會即係現場你要好憑空去演繹啊？你點做咧？係咯。視覺效果本身係我天才啫 ，OK。咁我都唔知點講落去啦，其實。我真係幾有天分嘅。天才就真係乜都得㗎啦。係啦，咁所以我就諗咗嗰啲嘢拍出嚟咯。入場睇啦。係啊，入場睇。好，咁我問下阿文醫生啊，劉俊謙先。坦白講，開翻咪俾佢先嚇。用我呢個。哦，有冇聲？哇！嚟啦！嚟啦！睇戲之前。好，有啦。好。
好，交俾劉俊軒答先。台灣細翻少少就唔 fit 㗎啦，其實嚇。係 OK。又冇聲啊！哇，劉俊軒個磁場咁特別嘅，你個文醫生，用我呢個睇下得唔得？喂，係。咁我一陣遞翻過嚟俾你啊。係。我唔記得咗你個問題啊。個問題就我又有聲喎，係你嘅問題喎，會唔會文醫生？嗱，屬夢係咪唔睇先？發生緊啊，有啲嘢。我問你點樣？你又精神科醫生，自己又受夢魘所持，你點代入個角色啊？代入角色就我諗最簡單，當然係根據劇本啦，係啦。咁其實個醫生就好得意嘅，咁講少少啦，就係呢個醫生咧唔理人嘅，係啦。咁咧佢就好 obsessed with 病呢樣嘢嘅，即係無論大家有啲咩心理病啊乜乜成咧，咁其實醫院嘅醫生咧係有守則噶嘛，就唔可以去侵犯病人嘅私隱嘅。咁但係文醫生咧就唔理嘅，好侵嘅，佢就一定要揾到個源頭去幫助每一個人。咁呢個係會同佢嘅背景有啲關係啦。咁就係喺一個機緣巧合底下之後就會遇到蔡新強㗎啦。都幾難做喎，你呢個角色其實，即係如果咁講嘅話，同我操守本身係有少少即係背道而馳嘅喎。係㗎。OK， 咁但係喺導演啊，我唔敢講蔡新強嘅，唔睬我嘅兩間啦。張家輝身上咧，首先佢有冇好惡啦？或者呢位導演如何啦？同埋你係學到啲乜嘢先？佢冇好惡喎。佢冇好惡？佢好少同我講嘢㗎。即係係啊！你覺得佢係唔睬你定係滿意啊？唔係，我都係啱啱先知道家輝嗰把聲係咁嘅。好少聽到佢。咁你學到啲乜嘢喺佢身上？就係唔講嘢啦。唔係啊，要即係專注咯，我覺得。即係家輝哥，因為佢要做導演啦，又要做演員啦，咁有時好多燈光啊，好多場景設計都關佢事嘅。咁我覺得即係我覺得學到最正嘅一樣嘢就係創作咧係無止境嘅，就唔係話我寫好晒，我當初咁諗咧，去到現場就一定係咁樣執行。即係現場會有好多新嘅嘢會生出嚟，包括演員嘅火花啦，或者個 set 會唔同啦，導演突然之間會有靈感啦。咁我覺得我喺家輝哥身上好體現到呢樣嘢。咁我問阿家輝哥啦，導演，你如果10分滿分嘅話，你俾幾多分劉俊軒？頭先你叫軒仔啊。又冇聲喎，真係。佢哋個個都好好，我覺得都唔使俾分啦。我心裏邊都好感激佢哋。即係總之大家都係滿分啦，滿分嘅演出啦。好啦，跟住咧就係問我身邊嘅靚女，俾咗咧查巴拉，你而家大家即係有睇娛樂版或者有睇電影都知道咧，你就比較即係專注喺荷里活嘅電影拍攝多啲啦。點解今次都會應邀翻嚟幫阿張家輝做呢部電影嘅女主角咧？張家輝喎，我期待咗好耐，我哋一齊合作啦。同埋咧，真係講真，第一個接觸我嘅人，反而唔係家輝哥，係鐘小姐。咁佢係我恩人嚟嘅，咁所以佢開到聲，我完全二話不說，即刻翻嚟咯。係因為我嗌佢揾你㗎。即係個起源點都係張家輝，跟住經過鐘真，咁就翻嚟就即刻應承啦。但係咁樣喎，頭先睇到個宣傳片都見到咧，其實裏邊你嘅造型就好獨特啦，即係坦白講都幾癲喪啦。咁其實你拍呢部電影嘅時候，會唔會覺得好難演繹？又或者其實你覺得最有挑戰性地方喺邊度咧？做呢套戲？我又反而覺得拍呢個戲係一個好特別嘅體驗啊！我第一次試，因為我係一個好 intellectual 嘅演員，即係我會做好多功課，諗好多嘢咁樣。但反而今次啊，因為家輝哥佢自己係演員，咁佢又係編劇，佢又係導演，我好信任佢係好清楚知道每一場戲、每一個眼神、每一個角度，所有嘢係佢嘅掌控之中咯。咁所以其實我係好放手俾佢去話俾我哋係啦，到我哋咁反而自己突然間就好似好鬆弛咁啊，放低咗好多包袱，反而就唔會特別去諗點樣演到好癲啊，或者好可憐啊，即係啲狀態嘅嘢，做翻嗰場戲需要做嘅嘢咯。惡唔惡啊佢？都讀一張導演佢，但係佢好精準啊。係，即係連個鉸剪擺喺呢度定係擺喺呢度，佢都係會話到俾我知，咁我咪好輕鬆咯。即係好清楚嘅所有嘢。好精準，好清楚，因為佢自己嘅所有都係佢自己嘅 idea，所以係好對於我哋講係好容易咯。咁啊，我哋俾掌聲3位領銜主演，屬夢嘅高華、朱晨麗、李海賢、袁以文、許欣怡、胡嘉瑩、張慧玲、黃子雄、吳家龍、張松之同埋張文傑，我哋有請咁多位一齊到台上啲，俾多掌聲，歡呼聲先！呢張人才鼎盛嘅合照啦！
好，我哋分開兩邊啦，好唔好啊？攤喺佢中間啦。咁咧就另外一部分啊，係咯，欣怡呢邊啦。好，我諗我企側邊啲啦，好唔好啊？嗱，我哋先影咗合照先，或者咁啦，我先請咧，嗱阿 Ben 哥就唔好喐啦，我先請幾位男士，譬如阿子雄啦、阿 Carl 啦、阿松芝啦，同埋阿張文嗰啲，係啦，同埋阿 Brian 啦，我哋踎喺前面啦，踎喺前面嗰排啊，係啦，阿 Ben 哥留喺度得㗎啦嚇，同埋家輝留喺度得㗎啦。好，我哋影張合照先。睇下先啊，會唔會個陣勢會阿松係啦，阿張文嚟呢邊好啲啊？好，我哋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屬夢嘅幕前精英團隊。好，我哋望住鏡頭先，跟住咧望住中間之後咧，我哋望一望入 crew。再望埋我哋左手邊嘅 video crew 啦，而家佢個 cameraman 喺度啦，亦都俾大家俾全場掌聲，我哋屬夢嘅我哋台前咁多位精英啦，一眾演員係咁啊，男士無理生喺度跪，一定係企翻起身先啊！我哋可以企喺側邊傾下偈先啦，或者我即係俾個咪我哋啲演員們啦，我哋不如咧請我哋咁多位咧簡單嚟介紹下自己，你講下自己做咩角色啦，同埋有咩難忘片段啦。好咁我叫阿 Yam 啦，袁綺文啦，我喺戲入面就係做好靚仔嗰個劉俊謙嘅媽咪嘅。係。咁難忘嘅事就係每一晚落妝收工嘅時候，我都發現原來我係咁靚女嘅喎。但係頭先我睇完個 trailer 之後咧，我心理平衡翻少少啦，因為原來喺呢套戲入邊嘅所有女演員都應該未見過自己咁醜樣係嘛？係啦。入場睇就知啦。係啦，咁陣間你入場睇就知啦。交俾你講，係啊，導演你講。我咧我就即係頭先我講過啦，我即係感謝我嗰班演員啦。係。咁你每當你問佢哋咧，我都可以表達少少嘢。梗係啦。佢即係其實我覺得我最對唔住阿 Yam 嘅。點解啊？因為佢咧，佢嗰個角色好抽象啊。佢唔係人嚟嘅，從來一出現已經唔係人。哦。咁但係因為我自己好忙啦個過程，佢其實佢提供咗好多，即係我喺佢嘅表演上邊咧，佢提供咗好多，令到佢呢個角色係生輝咗好多嘅，睇咗好多嘅，即係佢好多 input 嘅，其實好多 input 咯，好多謝佢 ，thank you。俾掌聲，阿袁綺文，多謝晒。我講多一句，呢個角色係我覺得我從演以嚟最難做嘅一個角色。哇！你都話難做，咁真係好難做喎。好，咁我將咪交俾隔離先啦，揼自己裏邊嘅角色啦，同埋有咩難忘事啦。我係演一個係咁發惡夢嘅未婚媽咪。咁我記得我開工嘅第二日，我化緊妝嘅時候，家輝哥就無啦啦行過嚟，第一盒朱古力俾我食。可能係因為第一日拍得太驚啊，佢驚會嚇親我，佢就要用朱古力嚟補確我唔走咯。阿導演有咩補充啊？點解得佢有朱古力㗎？佢咧，佢好盞鬼嘅。咁佢初因為佢堂景咧，佢係用得我最多錢嘅。哦。因為佢嗰堂景咧係。即係好多人手，好多機關，好多Jason 關，我哋嘅小指導喺後邊係啊。咁係喺嗰場戲裏邊咧，我哋大家係九牛二虎之力去拍Natalie 嗰場戲嘅。係。咁佢初咧見到咁多人搞佢咧，佢又好開心好好玩啊，周圍都血咁樣，玩到佢10粒8粒鐘咧，佢又開始就唔識笑咯，開始。所以就攞盒朱古力俾佢啦。俾朱古力食。喂，你 hold 住個咪啦，其實我諗每一位演員你都有啲嘢講嘅。多謝。嗱，跟住問下隔離嘅阿胡嘉瑩啦，嗱你係打開嘅，咁你講下自己角色同埋有咩同佢嘅難忘事啦。好啊，大家好，我係胡嘉瑩，大家可以叫做 Lala。咁我喺《屬夢》裏面咧就係做好靚仔嗰位 Brian 嘅太太，做黐嫂嘅。咁我嘅難忘事就係呢一個對我嚟講，即係多謝家輝哥先，係一個好突破同埋好好玩嘅一個體驗嚟嘅。對我嚟講，我喺電影嘅生涯裏面，我係未試過一個咁恐怖嘅角色。導演有咩補充？佢成日都好開心㗎，佢成日做鬼做到唔肯收工㗎。係嘅。咁有陣時嗰啲戲份完咗咧，佢都會留翻喺度，即係仲要睇下你哋有幾搞鬼咁。哦，好投入喎！要學。係啊，但係佢係會花費體能多啲嘅。係。但係好彩有佢幫手又係，即係因為嗰個夢境裏邊嘅，我俾佢追殺嗰啲情景咧，即係如果佢唔係咁
咁矯健啊，真係係啦。咁啊難應付啲嘅，多謝你啦。多謝晒。好啦，跟住就問下隔離呢位嚇。咁我以前係同阿張家輝係一個同事嚟嘅。係。咁咧佢疏咗之後咧，咁啊劉俊謙呢個醫生咧，真係問我張家輝以前係點樣嘅？係啦，俾料佢咁樣咯。即以前未疏之前係點樣嘅？係啊，估唔到會疏咗。咁啊最難忘咧，咁啊即係劇組就招呼好好啦，又可以拍到張家輝導演嘅戲啦。拍到張家輝導演嘅戲咧係一種享受啦。阿導演，多謝導演啦。咁你應該多謝肥威喎。係服侍你嗰啲嘢我唔知喎。你吩咐嘅。係啊。頭先你都講啦，明白啦，我叫鍾鎮揾你咁，你係咪叫人服侍佢啊？係咪先？好，問下又係理論就好，你喺呢邊又點樣嘅咧？你唔使講啦。唔俾佢講係嘛？點解咧？我有時間喎。佢點解會出現咧？其實係我一啲希望啦。即係佢嘅出現咧。其實如果大家即係有咁好彩，呢部戲大家又中意，然後大家又喜歡，然後將會有一個前傳定後傳，我唔知啦嚇。咁我就準備阿 Jeremy 咧就打到甩尾，由頭打，即係唔知點解係咁打咁樣，即係去保護啲醫生啊咁樣。你有咩補充啊，阿 Jeremy？但係其實咧。點解我會做呢套戲嘅？又係張家輝啦，係嘛？唔係啊，因為我本身同期咧，我拍緊另一套戲嘅。係。跟住肥威哥咧，就其實咧幫我話同阿家輝哥講，阿張文唔得喎，張文唔得閒。跟住咧，跟住家輝哥就自己打電話，喂，張文，嗱我而家有套戲，咁嗱我上次同你拍完咧，我好中意你個長頭髮，可唔可以過嚟一齊玩下？佢好。中意你個長頭髮啫，唔係佢中意你。佢中意我長頭髮啫，跟住我好。可以冇問題，跟住我同肥威講，我唔瞓覺，我拍啊，我點都要佢嘅。跟住但係我同家輝講，我剪咗頭髮，跟住唔緊要啦，點都整個假髮俾你啦，搏翻場講出嚟先啦。即係你中意睇中，你係睇中阿張明幾頭髮嘅張家輝係嘛？佢就係睇中啲頭髮。其實我見到張明即係喺呢幾年啦，佢嘅動作啦都廣受大家接受啊嘛。咁無論有陣時我睇到佢嘅動作設計，或者睇到我同佢合作嘅時候咧，佢都係佢一擺出嚟，硬係有啲，硬係即係特別啲咁樣嘅喎。咁我好中意佢呢個感覺啊嘛。咁你睇下《蜀夢》裏邊究竟佢係一個點樣嘅長髮嘅感覺啊？嗱，我哋問埋嗰邊啦，早日康復最緊要啊嚇。咁啊，隔離啦，我哋啲前輩。袁寶華咁樣講嘅，阿邊位 Ben 哥你講下啦。唔係，我呢次真係後輩啊！我真係家輝哥，我唔會我阿婆出馬路㗎，你唔使驚嚇。好啦，停一停先。咁啊，阿 Brian 啦，即係而家大家可能未知道啦，或者有啲人知道，就係喺一啲街上面嘅海報，佢光頭碌，啲胡鬚好恐怖嗰啲啦，嗰個其實就係佢嚟嘅。咁佢處身喺呢個電影嗰個角色咧，都你話佢簡單又得，你話佢複雜又得。但係成件事，我就係背負住阿 Brian 呢個朋友所發生嘅一啲嘢，令到我哋兩公婆咧就寢食難安嘅。咁所以阿 Brian 係一個好 key point 嘅喺個戲裏邊嘅一個人物。複雜，好大。即係多謝你。要入場今次都。你唔使講住啦。係啊，又係咁樣咯。咁我咧，我就成日拍緊戲嗰陣，我都同佢講㗎。我喂阿袁富華，我睇你個樣變態㗎喎。我話你咪變態啊，其實佢話唔係啊，家輝哥，我人好好喎。咁我係，咁啊冇嘢啦，做嘢啦，大家又做得可能3-2日嘅。我話袁富華，你過嚟先，佢係咩事啊？我話你變態㗎喎。佢話我真係唔係變態㗎你，咁樣佢成日同我解釋，佢唔係變態，但係我一路認定佢係變態嘅。袁富華有冇 objection 啊？通常咧一個人自己點樣咧，會睇人哋係點樣嘅。即係我好感受到嗰樣嘢，即係。佢要求我做佢一個變態導演嗰樣嘢0至100去做嘅時候，我話唔得，等陣，俾啲時間我，嗰個因為做緊一個佢好想呈現一個夢境出現嘅人，嗰樣嘢係唔邏輯嘅，係可以由0去到100嘅，真係好，我自己做完都覺得原來我真係變態㗎喎。好，咁我哋可以時間有限，我哋入場睇，唔該晒變態 band 啊。跟住醫管局。
阿卡識中文嘅。好，咁啊入場睇下佢哋究竟個粗口啊！但係喂，最後問一問導演先，雖然導演每一個演員都有啲補充啦，係嘛？喺度係喎，係傑聰喺度 ，hello。阿劉柳就話要自己做導演啦，係，等陣我拍我即係互相你導下我導下你咁樣啦。嗱，其實咧，我可唔可以大家再俾掌聲台上面熟夢咁多位主要演員先？其實咧好重要嘅，因為有佢哋喺度咧，有精彩嘅電影之外咧，其實我希望而家有一個行動咧，要交俾你哋一齊去做，因為電影就嚟上啦，熟夢，可唔可以同我一齊宣佈咧？由即係導演啊張家輝帶領住大家，咁宣佈呢部電影《熟夢》，即係我哋一齊講幾月幾號熟夢戲院見，好唔好啊？好啦，咁啊，阿導演你介紹，因為你好準嘅呢位，我驚我係個 intro 嚟。好，嚟3月27號，熟夢戲院嘅，大家俾啲等熟夢。3月27號，大家記住咧，就係入場咧，就係睇啦。咁而家嘅時候咧，我又想有另一張大合照，除咗嚟緊，係啦，歡迎晒，我哋嘅觀眾啊嚇。嚟，係啊！我哋一齊企埋。阿 K 唔好跪啦，阿繼聰跪啦，係啦 ，OK。好，我哋一齊望住鏡頭中央位置影張相先。hold 住啦 ，hold 多5秒。望住你哋嘅右手邊，咁啊，希望每一張相或者每個鏡頭咧都有眼神一致嘅clippings 啦，或者係相片。跟住又望埋你哋嘅左手邊，順帶一提啊，首主題曲係張家輝唱㗎嚇。好，望住，一飲杯，一齊預祝熟夢票房大賣，場場爆滿。Cheers！ 飲杯先，大家。記住3月27號，大家咧就可以入場咧欣賞《熟夢》呢部電影啦。咁而今日咧，我哋首映禮所有嘉賓同埋主創團隊啦，都喺度啦。有非朋友嘅話咧，今日就快啲上去睇首映先。喺度借大掌聲，多謝《熟夢》嘅團隊，同埋多謝我哋嘅贊助商 APM 商場。而家在座咁多位我哋嘅咁多位朋友喺度，如果一陣間有飛去睇戲嘅就去睇戲啦，冇飛未買飛嘅咧，下次你哋自己識買飛㗎啦，係嘛？識唔識啊？你哋唔好詐詐諦諦喺度睇完個 show， 跟住又話冇睇到啊！咁啊，可以多啲喺網上邊啊，或者同朋友大家分享下，或者呼籲下咁樣咯。即係戲院同大家就係支持啦，好唔好啊？即係見面啦。咁同時間咧，如果你仲想再睇或者未睇朋友咧，3月27號就係《熟夢》嘅上映日期，大家記住支持《熟夢》啦。喺度多謝嚟到 APM 啦。好，呢時候咧，不如我哋好請埋阿 K、阿鄭安琪同埋張繼聰，大家好禮讓。好，影張相先。嗱，前方嘅記者朋友可能咧點完之後咧放低個相機，等後方有嘅攝影師都可以影到啊。咁跟住咧，我就會邀請咧就係導演啦，跟住阿法拉啦同埋阿 Terence 咧各自影我哋單頭相嘅，好唔好啊？好。好期待，咁啊希望就係呢個禮拜27號，熟夢票房大賣，耶！即係老公講得啦，真係唔使講啦。好，咁啊俾啲掌聲啊，張繼聰同埋鄭安琪支持先，拜拜。OK， 今日唔該晒，我哋兩男主陳法拉同埋劉俊軒同埋嘉賓，唔該晒。我呢度望多個，嘉輝哥你派唔派心心啊？我做唔出呢啲嘢。揮手得唔得？揮手得。好。咁咪我叫阿軒埋你啦。等多陣，唔好意思。強哥。好兩位望望呢部機嘅，唔該。我呢邊，我呢度揮手啊！喺上邊唔該。呢邊望多個，兩位呢度前面。揮手得唔得？
嗰邊唔該，隔離唔該三位，呢度唔該，隔離電話呢度唔該。好啦，呢部電話唔該，呢度。得未？得就嚟。係一齊影張相先。你兩父子。我哋企埋少少嚇，企埋少少。好前面。呢個人。係咯。好百厭啊！教訓嘅。係啊。體罰佢。唔好俾佢瞓覺。好，咁多位前面電話呢度。咁多位呢邊啦，唔該啊，收收。係啊係啊，影個相。你下次搞演唱會，你揾佢嚟啊！你請我休息下。你都要嚟，你都要嚟。咁你即係近太啫，嚇好。呢邊唔該，又收多呢邊。係各位。好，好多次中間先啦。好，下面電話呢度咁多位唔該。好，嚟到呢度。好，正面。要。而家搞掂㗎。咩爆？我影咗。咁咋？正宗唔該。呢邊。你喺度影一係俾我哋好唔好啊？唔該晒，修哥，唔該晒靚仔。好，唔該晒。法拉喺度得啦。法拉呢度。法拉呢邊快啲走啊！我都覺呢邊法拉唔該。法拉唔該上邊，唔該。法拉，轉個圈啊，法拉。法拉，呢度。我得過呢度。好，我呢邊啦，唔該。你俾我哋啊，繼續。請大家 subscribe、comment 同埋 Live View One HK 嘅 YouTube 頻道，再 follow 埋我哋嘅IG 同 Facebook 啦。